故事，它是什麼動物？點解唔見咗釘仔嘅？釘仔好似出咗去剪毛喎。釘仔唔係小獅子嚟嘅咩？佢出去剪毛啊？會唔會嚇親人啊？吓？乜佢唔係啤啤熊嚟嘅咩？吓？咁究竟釘仔係乜嘢動物嚟㗎？於是大家都召集咗小動物一齊嚟討論喎，究竟有冇人知道釘仔係乜嘢動物嚟嘅呢？大家靜啲，我就覺得釘仔係個小獅子嚟㗎。你睇下佢個髮型幾似獅子，而且啊，我有一次見到佢啊，擘大個口，哇，咁樣啊，佢仲唔係獅子？哇，又幾似我喎！釘仔咁乖，一定係我細佬嚟㗎啦。唔係喎，佢行起路上嚟，真係好似啤啤熊咁㗎，啲顏色又係一樣嘅。好喎，釘仔咁可愛，真係好似我喎。好，我下次呢去搵蜜糖嘅時候，帶埋釘仔去先得，介紹俾我啲朋友識啊！我有個細佬啊。釘仔身上邊咁多毛，我以為佢一隻羊嚟嘅咋。我係白色小綿羊，佢係朱古力小綿羊咁嘅啫喎。哎呀，不如我問下貓頭鷹老師啦。我查過提你嘅百科全書，釘仔應該係一隻狗嚟嘅。你睇下啲相，係咪好似英國古代牧羊犬咁呢？咦，又真係幾似喎！我就話唔似啦。你睇，釘仔有個豬鼻噶，你睇下佢嘅豬仔身形喎，一定係一隻豬嚟噶啦。嗱，佢去咗剪毛，如果佢剪晒啲毛光脫脫咁樣，你諗下係咪同我一模一樣呢？佢真係有個豬仔身形喎，但係我都覺得佢係一隻狗嚟噶。好，等我搵狗仔過嚟問個清楚先。森林裏邊呢，個個小動物呢都爭住認釘釘係自己嘅細佬咯。於是乎，雞媽媽呢就揀咗4種最似釘仔嘅小動物，就俾其他小動物一齊投票喎。咁分別呢就係小獅子釘仔、啤啤熊釘釘、朱古力釘仔羊、肥豬釘仔。嗱，大家準備好未？嗱，開始㗎啦！正當大家都開始投票嘅時候，貓頭鷹就帶咗狗仔嚟到森林啦。哇哇哇！哦，釘仔其實啦，佢係一隻貴婦狗嚟噶。狗係負責看門口噶。有一次呢，提你屋企門口呢，有啲陌生人行過喎。阿釘仔啊，即刻走去個門口喎，係咁吠啊！於是我見到就同佢一齊吠啦。結果將嗰個壞人嚇走咗啊！跟住我同佢傾偈啊，佢話俾我聽啊，佢2年前啊，佢隻眼有問題啊，睇唔到嘢，要做手術。咁佢以前啊好靚仔噶，不過依家睇唔到嘢啦。不過佢隻耳仔啊同個鼻哥啊好靈敏噶。好遠嘅地方啊，都聞得到同埋聽得到噶。阿釘仔話佢好開心，又多謝我哋成日照顧佢咯。哦，原來釘仔係隻狗嚟嘅。我哋小動物成日都幫助人㗎啦，
我哋會好好咁照顧釘仔噶。咁就梗係啦。咦，釘仔唔知短頭髮剪成點呢？返嚟啦，返嚟啦，阿釘仔返嚟啦！哇，釘仔真係好靚仔啊，香噴噴咁喎！我今晚要同釘仔瞓覺。我又要。我又要喎。咁呢一晚，釘仔就同咗森林好多好多隻小動物一齊瞓覺咯喎。好，等我去熄燈先。小朋友，你哋中意呢個故事嘅話，又中意阿釘仔嘅話，記得撳訂閱同埋分享俾你嘅小朋友。哎呀，熄燈啊，熄燈啊，大象啊，返嚟啊！得啦得啦，唔同你講咁多啦，記得撳訂閱啊！拜拜。小朋友唔好走住，我哋呢仲要答下問題噶嘛。咁我哋今日呢一個故事呢，其實呢就介紹咗好多小動物嘅特徵俾大家噶喎。咁不如我哋一齊試下答下問題啊！好啦，第一條問題，釘仔究竟係一隻乜嘢嘅動物呢？答案係狗。咁釘仔佢究竟係一隻貴婦狗，定抑或係一隻柴犬呢？冇錯啦，佢係一隻貴婦狗。母雞覺得釘仔好似獅子大哥，咁係咩原因呢？一係佢個髮型同埋佢，哇！二就係佢嘅眼睛同埋鼻哥好似釘仔。答案呢就係一，係佢嘅髮型同埋，哇！咁其實呢，釘仔，哇！其實呢，佢只不過係打喊路啫，連母雞呢都誤會咗喎。大象覺得釘仔好似啤啤熊，原因係咩呢？一，釘仔身上邊啡色嘅顏色。第二就係釘仔嘅叫聲。答案就係釘仔身上面嘅顏色。小綿羊覺得釘仔似佢喎。究竟有啲乜嘢似佢呢？一就係釘仔身上邊都有好多毛同埋軟綿綿喎。二就係大家都鍾意食草。答案就係一，釘仔身上邊好多毛。豬仔覺得釘仔似佢嘅原因係咩呢？一係佢嘅豬鼻同埋佢嘅豬仔身形。二就係同佢一樣鍾意瞓覺。答案係豬鼻同埋佢嘅豬仔身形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做隻狗仔喎，你睇下呢隻就係肥仔釘仔喎，呢隻就瘦釘釘。哇哇哇哇哇！今日去邊度玩好啊？冇喎，我今日要返屋企食飯喎。咁樣啊？好啊，我跟埋你一齊返去得唔得啊？好喎，媽媽好耐冇見你喎。嗱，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做下隻狗仔喎，你覺唔覺得一隻係肥嘟嘟嘅，一隻係瘦狗仔喎？仲有佢咧有唔同顏色嘅喎。咁好，咁今日咧我仲有第二樣嘢想同大家講，就係教大家點樣用水筆、蠟筆、鉛筆一齊做一幅咁靚嘅畫喎。咁喺學校咧，小朋友咧可能咧都唔係話點樣好清楚點樣用嘅。咁我依家咧就拍條片俾大家，你咧就要跟住我
然後咧你返學校嘅時候，你就可以咧運用。首先咧，我哋咧就要做隻狗仔先。咁未做狗仔之前咧，我哋需要啲乜嘢材料咧？有水筆、蠟筆、鉛筆、擦膠、膠剪，同埋其實一啲廢紙就得㗎啦。咁好啦，之前咧其中有一集咧，你記唔記得啦？我係教過你哋咧點樣去做一個三角形嘅。其實我依家做多一次咯喎。咁好啦，我就攞咗張廢紙啦。咁然之後我哋咧就將佢呢邊呢個角貼上嚟，呢邊呢個角。好，撳一撳佢。好啦，多咗呢一部分出嚟嗰啲，我哋就剪咗佢咯喎。呢個咧就變咗一個三角形嚟嘅喎。咁好啦，嗱，我哋放嗰陣時候要咁樣放咯喎。呢一個尖尖要向住自己，呢兩個尖尖係喺側邊。咁好啦，嗱，你要記住喎，呢一個就係咁樣，呢個係個狗仔嘅下巴，呢兩隻狗就係狗仔嘅耳仔。我要將佢拎落嚟啦，我哋就將呢一個尖尖放落嚟呢邊嘅地下，變成三個尖尖都係向地下，向住自己。O 唔 OK？ 好啦，嗱，咁首先呢，我哋喺呢個尖尖上高放三隻手指喺呢度，大約三隻啦。如果你隻手指細，你可以放四隻嘅。咁然之後就將呢個尖尖掹落嚟呢度邊呢個地下。嗱，呢個位我哋喺呢度接一接呢個痕。好，然之後放落嚟。好，輪到呢邊又撳落去，呢度呢條又呢度，然之後我就將呢個位接一接，咁好自然個尖尖就會跌咗落嚟㗎啦。好，咁如果你想隻耳仔短啲就得，長啲你咪掹長啲又得。好啦，咁我就中意長少少啦。然之後我哋用鉛筆嚟起草咯喎。譬如鉛筆有道好處就係可以擦嘅。我畫個眼仔，咦都係唔好喎，我中意佢笑笑眼啊。咁你咪可以擦咗佢咯。如果你用水筆、蠟筆咧係唔可以嘅。嘿，我中意佢笑笑眼啊。然之後個鼻哥，記住係一個三角形，跟住係一個人字，然後畫個口，哈哈笑緊喎。好啦，冇問題咧，我就可以咧攞啲水筆，唔係攞蠟筆喎，係水筆畫咗佢。鼻哥我中意用啡色，好似釘仔咁樣。然之後用返黑色。咁好啦，畫齊晒啦，好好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咧就攞啲蠟筆嚟油咗佢啦。嘿，佢個嘴，咁變咗我哋油嘅時候就係油喺呢度喎。好啦，個鼻哥係啡色，淺色啲都得。其實你唔一定用翻呢個顏色嘅，你可以同佢唔同都得。係喎，仲有我隻耳仔譬如我中意隻耳仔咧，好似呢一隻咁樣嘅，咁你咪油啊。一樣油。好啦，喺呢度嘅時候油顏色啦，又介紹多小朋友一樣嘢咯喎。好，俾你睇下兩隻狗仔，你覺得邊個身體靚啲啊？嗱，依家講你點樣油顏色咯喎。喺學校咧就成日見小朋友咧畫得好靚，咁但係佢油顏色嘅時候就咁樣。我咧成日都提小朋友就係話，我哋油顏色嘅時候，我哋咧一定唔可以見到有白色，盡量油翻佢。嗱，你而家睇到啦，呢一個係咪靚啲？呢個冇咁靚啊。好啦，嗱，我又試下將白色嘅油翻去先。你睇下下。係咪真係咧相差好遠啊？所以我哋油顏色嘅時候，小朋友要記得唔可以見到有白色，盡量都係油咗佢。其實咧都好容易油嘅啫，你可以試下咯。咁好啦，我哋講完呢一度咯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咧就畫一幅咁樣嘅公園畫咯。首先我哋攞支鉛筆，如果有錯嘅話，我哋都可以改啊嘛。畫翻棵樹先。
有啲樹根。你睇翻我之前咧都有教過嘅。嗱，呢個呢啲樹丫。好啦，有個雀巢，有隻雀仔，有隻眼。哎呀，畫錯咗添，咁點啊？唔緊要，嗱，鉛筆咧就有呢個好處啦，我哋可以擦咗佢。呢隻細隻少少，得唔得？然之後好似一個 U 字咁樣畫翻棵樹，然後畫啲樹葉，好似一個眼睛咁樣，中間咧畫，你咁樣又得。畫啲樹葉俾佢，中間劏開佢，然後畫啲斜紋，然之後跟住畫一隻肥仔嘅釘底，點畫呢？好啦，肥仔嘅釘仔好睇住嚟咯，佢個身形係膨脹啲，瘦嗰啲就係咁啦。嗱，我首先畫一隻瘦啲嘅先，瘦啲嘅一直，我哋用一個直代表佢瘦，好似一個 U 字咁樣。好，跟住輪到呢邊一直，然之後呢度有橫，好似個 H 咁樣，得唔得啊？咦，好喎，但係你可以度下先。咦，好似細得滯喎，你咪可以再畫翻高啲。好啦，一隻肥狗點畫呢？好似釘釘咁樣，啲毛泡脹卜卜嘅喎，一個弧形咁樣。嗱，我畫錯咗啦，拆咗佢。直。好啦，輪到呢邊，彎彎地。好啦，佢會有一個肚腩揼出嚟，我哋就喺呢一個位度咁樣啦，係同佢唔同嘅喎。咁你就睇下啦，一隻肥狗，一隻瘦狗啦。然後啲草可以咁樣畫，我哋可以直接攞。跟住我想畫個太陽喎。好啦，今次咧我就唔畫呢個太陽住咯喎，太陽伯伯俾嚿雲遮住咗，有陰天喎。畫嚿雲先。好，畫咗嚿雲啦。太陽伯伯遮咗半邊面啦，俾翻隻眼仔佢先。太陽伯伯喺度裝緊你哋喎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哋又睇下點樣畫一朵花咯。花係一個圓圈，然之後就咁樣啦。嗱，我今次教一個比較簡單啲嘅花先，棟到落底，然後一個圓圓地一橫，然後就咁樣啦，有啲葉紋嘅。嗱，你應該咧可以應付得到噶啦，無論你係低班啊、高班啊都可以噶啦。幼兒班咧俾啲心機畫咧都得。好啦，畫一朵夠啦，然之後好啦，咁我就攞水筆嚟畫咯。咁好啦，水筆我首先咧就畫咗呢棵樹先，我覺得佢係應該啡色嘅。你話咦，出咗少少界喎，唔緊要噶，我哋可以插翻佢哋靚啲嘅畫。係啦，我就沿住呢啲跟翻住畫。好啦，跟住我就畫埋個雀巢佢。咦，個雀巢啲草咁樣喎，你都可以畫翻啲紋落去嘅。好，你話咦，呢度咁好肉酸喎。嗱，我哋描完之後就拆翻佢。咁咪冇事咯。所以如果你係出晒界嘅話，你想去再靚啲嘅話，你就拆咗佢啦。嗱，依家呢個呢，我做咗個錯誤示範，原來佢個水筆未乾，我就拆咗佢啦。咁一係我就唔拆住啦，要等一陣啦。嗱，我都有錯嘅喎，錯咗都唔緊要嘅，錯咗我哋先知，下次唔好咁啊，係咪？
好啦，咁跟住我就開始油顏色噶咯喎。咁好啦，乾咗未啊？嗱，乾咗我就刷啦。嗱，你睇下我刷咗嘅時候就唔會化咯。嗱，呢一個呢，就係一畫完即刻刷就變咗咁啦。所以我哋下次唔好啦。曾老師都要記住喎。係啦，就會靚啲。啲雀仔都要刷咗佢。嗱，記得油顏色嘅時候唔好見到白色。其實你油顏色嘅時候，你都可以打斜支筆咁樣畫嘅，咁你真係就會好用啲，唔使一定好似咁樣，你隻手會好攰噶。你可以咁樣，得唔得？幾隻手指放下邊，一隻手指放上邊，手指公，然後就咁樣畫，瞓低支筆咁樣畫，你就會快啲啦。其實我哋揸筆咧有好多種方法噶喎。如果你攰咗嘅話，你可以轉一轉手。嗱，你睇太陽伯伯得唔得啊？唔得喎，你見到有白色嘅喎，我就盡量同佢補翻佢啦。嗱，水筆有度好處就係你攞蠟筆畫佢咧，佢都唔會唔見咗嘅喎。好，嗱呢一個咧就做得好啦。黃色、橙色、粉紅色、淺啡色、青色、綠色。好啦，然之後我可以放翻兩隻狗仔喺呢度啦，變咗一隻瘦仔狗同埋一隻肥狗啦。好啦，另外仲有第二樣玩法噶喎。咦，多咗隻狗仔嘅？呢隻狗仔識得喐噶喎。係啊，我想你行公園啊！行咗去邊呢？見到有幾隻狗仔朋友喎。其實你想唔想試下做呢一個呢？好簡單嘅咋，同呢個一模一樣噶。你可以去行公園又得啦，又或者你行高樓大廈，我返屋企咯。又或者你話佢喺屋企瞓覺都得。所以呢，你中意話佢係邊度都得噶喎。咁呢隻狗仔點做嘅呢？好簡單。頭先咪教咗你畫一隻狗仔嘅身嘅，咁好啦，畫完之後我就將佢剪咗佢出嚟先。呢一條點用呢？我都係是但攞一張廢紙唔要嘅，咁我就捲咗佢啦。點樣捲呢？好啦，好多時候呢，小朋友都唔識得咁樣去到呢，用一個捲捲地咁樣呢整嘅。咁今次呢，我就教你一個好簡單嘅方法，無論你係 K1、K2、K3 都得，將呢個角落頭接一接，再接，嗱，第三節，好啦，接咗之後就跟住佢咁樣捲入去就得噶啦。係啊，呢度呢，要提提大家，就係好多小朋友呢都唔係好識嘅，所以我喺呢度教下你哋。
你只要喺嗰度摺下就得㗎啦，然後慢慢攞隻手咁樣碌摺，然後我哋攞啲膠紙黐住佢，或者你有膠水都得嘅。好啦，頭先我哋咪整咗隻狗仔嘅，好啦，將隻狗仔黐住佢先。你想隻狗仔咁樣就得，咁樣又得，你中意喎，你可以油埋顏色。咁我就今次隻公仔側側地個頭聽人講嘢啦，咁啊黐住佢啊！你可以搽漿糊㗎嚇，然後喺呢度黐住佢。嘿，兩隻狗仔就喺度啦，兩隻狗仔一齊去街街先，行咯！好啦，今日咧就介紹嚟到呢度咯喎，介紹咗你有兩種嘅玩法。咁你記得用水筆畫嘢嘅時候，就記得跟我呢個方法去做咯喎。咁好啦，今日同你講到呢度啦，拜拜。